嗯，對於嗰條片咧，我想講嘅就係、第一咧，我哋唔係你哋香港將我哋中國人變撚咗上賓啊，係我中國人咧原本就係上賓，你明唔明？我哋同你供水、供電、供氣，有你今日咁嘅人，仲有你話咩多得你哋呢班香港人，咁真係要多謝，呢一樣真係要多謝。如果冇咗你哋，今日嘅屯門係唔會冧咯。依家屯門空城啊，你曉唔曉啊？萬人失業啊，經濟閉翳啊，大佬多得你哋咋，廢青。仲有嗰啲，你講嗰啲咩啊？係地方細，然後因為我哋中國人去到嘅原因咧，令到你哋咩租金加價係嘛？Why？你有錢你都可以住㗎，咁咩叫搶呢？我係名正言順俾港紙買嘅，我唔係去搶嘅。如你有錢，你都可以買啫，係咪先？又唔係話唔俾你買。咁你冇錢係你嘅事啊，大佬。呢啲你扯埋過嚟喎。仲有咩禁止去香港偷生 BB？最好唔好俾身份證佢哋。喂，你身份證點攞到㗎？我想知喎。如果唔俾嘅話，你阿媽大陸人係嘛？如果唔係，點解你公公婆婆要喺我哋大陸呃我哋資源啫？攞我哋啲退休金啫？返香港攞啊，生果金仲好啊，係咪先？仲有嗰啲搶資源嘅問題，我問你啦。我過香港買嘢就係搶你資源，就要納稅。咁你香港人呢？過入我中國上東莞搶我啲床位，搶我啲小姐，係咪有冇納稅啊，大佬？喂，你哋過嚟搶晒啲小姐喎，夜總會包場喎，沐足店包場喎，咁你有冇納稅啊，大佬？納稅呢家嘢唔係話咩都要納稅㗎嘛，係咪先？咁你過嚟大陸消費，咁你有冇納稅啊？你係咪搶我資源啊？啱唔啱先？仲有你哋啊，一班廢青殺入 V-City，你以為開 party 啊？喂，你抗議啊，唔好亂抗議啊！喂，你下次問準人哋。啊喂，嗰個唔該身份證睇下，唔係俾香港人俾自己屌含鳩嘅傻閪，點撚咁撚白痴？你嗰啲朋友，我唔知你交個咩朋友咯，廢青啊，係啊，你嗰班朋友都係廢青，10個有9個攞綜援嗰啲啊，係啩？咩叫做我哋搶你哋學位就理所當然？喂，香港中國嘅地方喂，我哋去讀書正常啊，咩叫理所？呢啲係事實上嘅理所當然啦，係啊，你哋想理所當然，喂，你哋都可以讀書啫，你哋唔讀咋嘛，係咪先？成日出嚟MK 咁有撚用咩？喂，成個香港俾你廢咗啦，開心啦！喂，經濟墮落啊，你哋以後死得㗎啦喎！以後人民幣同你哋好似美金同人民幣咁計嘅，我講俾你知，你知唔知啊？嚇！你真係好鬼好笑，你講到自己咁閪偉大，係咪先？又話驚你嗰啲，講到呢件事我就嬲，點解我大陸人佢哋去講買嘢幫你消費，救濟你嘅經濟嘅，仲要俾人打？講到呢度呢個 moment，我覺得我要有少少眼淚，好似你咁，但係我冇咁好演技，因為我唔係167期 TVB 演員訓練班畢業嘅，我唔知你係唔係，但係你好似咯。哇！你講到呢度啲馬尿射住出嘅喎，屌撚你真係犀利！我需要啲道具啦嗱，
我冇你咁犀利㗎，我呢啲唔係專業㗎嘛。一講到我哋大陸嗰啲人呢，佢哋香港呢，仲俾人圍攻、圍毆，仲要一打人嗰啲就嗌話俾人打。我覺得我哋啲中國人真係好慘㗎，去到你嗰邊，所以我哋決定呢，以後都係少去。等你香港經濟瓦解，你政府做嘢快手啲啦，係咪先？喂，中國人嚟㗎，你係想團結，你又想你經濟好，如果咁樣落去啊，你興揸兜啦，傻閪！我呢，冇咩嘢講啦，即係對於你嗰條片呢，我又咁多意見。你得閒呢，翻去讀下書，係咪先？唔好成日攞埋嗰啲雞毛蒜皮嘅嘢喺度講啦，好唔好？你自己都係中國人啊，諗清楚啦！屌你老母！